嗱，今日咧會同大家介紹點樣去畫 gear 啦，同埋令到一啲 gear 咧轉動可以喐得嘅。我哋開個新嘅檔案，按 shape 嗰度咧，我哋先俾個名佢，我哋叫 gear train，即係齒輪組啦。開咗之後咧，你喺呢個位置我見到有齒輪，咁你點樣加個齒輪去咧？原來隔離個 search tool 搜尋工具嗰度，你可以直接打嘅。其實裏邊好多工具嘅，你揀啱工具就玩到噶啦。我哋攞咗 gear 嘅工具之後咧，第一樣嘢我哋要決定我哋有幾多隻齒啦。我哋譬如12齒嘅，咁我而家定翻12齒嘅12直徑 mm 啦。咁中間我哋加個窿係2 mm。咁望下中間先，有一樣嘢我哋叫做 keyway 嘅，我哋條軸咧要鎖住佢，我哋可以加個 keyway 啦。咁啊3 mm 太大啦，我哋做1 mm 已經足夠噶啦。咁你見到即刻咧已經有個 keyway，即係如果條軸咧我哋插一條芯落去嘅話咧，就要管住個軸同個齒輪可以喐得嘅。好啦，去到呢個地步嘅時候，我哋想玩多少少嘢，打開 helix 螺旋紋，我哋可以加啲螺旋紋，變咗一啲係一啲斜齒輪喎。我哋仲可以做一 double helix， 即係話佢一半咧就旋左，一半旋右，就好似圖中見到嘅樣子啦。我哋都可以加個倒角，倒角就係令到咧個齒輪個邊位嗰度咧可以唔會咁界手。你見到啦，通常啲齒輪望到都係咁嘅樣嘅，咁呢啲比較上靚仔嘅齒輪。搞掂咗一個之後，我哋剔咗佢。咁我哋咧要加第二個齒輪啦。第二個齒輪我哋要喺下低開一個新檔案。不過開之前咧，我哋先記得更改檔案名稱。呢個叫 gear 啊嘛，我哋叫12啦，12直徑，我哋叫做double helix，DH double helix。咁我哋就可以好清晰我哋 gear。好，我哋開另外一個嘅即係零件檔 Part Studio。今次照版煮碗啦。咁我哋咧就係喺 gear 嗰度。我哋記唔記得頭先我哋做咗咩咧？我哋係12齒噶嘛。今次我哋想做5倍速度，咁我哋就要去到60啦。打到60之後，你見到嗰個無數咧變咗2.4嘅。咁我哋無論點搞到佢都變唔翻，所以我哋要無數都要做翻1。做翻1嘅時候就60齒就60 mm 直徑。咁呢個就我哋所用嘅無數一樣先至可以咬合到嘅。咁我哋一樣啦。中間波 hold 做咗2 mm， 俾翻個 keyway 佢，都係1 mm keyway 嘅。咁我哋可以個地方咧，我哋插嗰條軸就容易啲上實去。頭先個細齒輪咧係有 double helix 㗎，我同樣做翻，都係揀翻 double helix， 加翻個倒角。嗰個順時針嘅時針陣間會再交代。好啦，而家見到個齒輪咧就已經做好咗啦。咁我哋需要有一個嘅阻嚟到去晾住兩個齒輪，所以我哋又加多 Part Studio 啦。今次我哋呢度咧就直接喺個圖嘅正面嗰度啦，我哋嘗試係開一個檔案，我嚟畫一個 2D 圖。咁呢個 2D 圖咧，我哋需要攞翻兩個齒輪嘅軸心位嘅，所以我哋首先畫咗個齒輪先，個齒輪中間位置記得係軸心係2 mm 啫，所以我哋做翻2 mm。12 mm 係成個齒輪，所以我哋咧就需要咧將個12 mm 同埋60 mm 呢啲咁嘅線咧，就轉做右線或者轉到個起草線。咁點做法咧？咁陣間你會見到啊！而家我做翻兩個齒輪之間嗰個嘅大細35。你見到我用咗工具虛擬線段工具咧，就可以將個實線變咗虛擬線段。而家正式畫裏面個2 mm 圓圈咯喎。咁虛擬線段要反翻轉頭變翻實線先，跟住我哋而家去到2 mm 畫翻中間呢個位，再畫多個齒輪，再畫多個波 hold。呢兩個其實都唔係齒輪嚟㗎，虛線先係齒輪啦。我哋而家係要做個掹㗎嘛，所以就畫咗兩個波 hold 先。咁呢個兩個實心兩個圓形嘅喎，係嘛？咁我哋咧就要外邊加多一個方框框住佢，咁變咗裏面嗰個就變成係窿嚟㗎咯喎。好，而家管住咗佢，包住就得㗎啦。大細都唔係太大問題。不過中意嘅話可以加啲尺寸落去表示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嘗試咧就將佢拉伸延長啦。我哋今次揀翻呢個啱畫嘅圖，跟住拉伸。咁你見到成個盒咁樣樣㗎嘛？咁啊似乎太大個啦。咁我哋其實
夾住齒輪咧唔使咁厚材料嘅，咁我哋用5mm足夠噶啦，所以做個 L shape， 咁俾佢晾到穩喺地下啦。咁我哋就係定義個邊位，每個都5mm足夠啦。下低都係。好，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移除咗依忽啦。咁我哋點樣移除咧？陣間我哋會其實見到，如果你係做緊一個圓角位，希望嗰個位咧就更加順滑啲咁解啫。好，確定咗佢先。咁跟住我哋咧就落到下低 isometric 嗰度咧睇翻呢個圖，我哋揀拉伸。今次我哋揀 remove 啊，跟住我哋喺下低揀 full all， 咁啊成個就移除咗，係咪好容易咧？咁你見到呢嚿嘢啦，嗰啲多餘嘅面咧，我哋可以即係分晒 top 啊嗰啲，我哋可以整走去嘅。等我哋睇個即係公仔就會靚仔啲。好啦，去到 assembly 啦，我哋首先將我哋個掹擺咗落去。記得我哋要 fix 佢，第一件嘢要 fix 咗先嘅，等佢唔會移動。再加大齒輪，跟住再加個細齒輪。通常細齒輪摩打嗰邊係輸入嘅，大齒輪就輸出。通常係咁啦，不過視乎你個齒輪配搭啦。咁我哋如果係需要將一個細齒輪搭大齒輪咧，就係倍大力度啦，都係行嘅時候夠力啲啦，減速嘅意思。好，而家我哋將個齒輪咧移咗過去一個啱嘅位置先，我哋先至嚟到去做配對。我哋記得一個 revolve 咧，好多同學唔識用，呢個咧就係旋轉必須要嘅，揀正嗰條 cylinder，即係個管嘅中心，揀啱咗咧，佢會貼住，完全貼住嘅，兩件嘢冇罅㗎嚇。咁啊，兩件嘢對翻啱，咁而家喐到嘅，而家可以人手喐佢嘅啫。好，搞掂咗第一個。跟住我哋揀埋呢個窿，揀正個 cylinder 個窿，即係嗰個 mate， 即係佢嗰個配對啊，嗰個嘅定義係要揀成個圓筒嘅圓柱體，呢個都係揀個圓柱體，揀到邊係唔得嘅，揀好咗係完全貼實嘅，見到啊？我哋 soft 之後睇清楚 ，OK， 剔咗佢。咁而家其實咧兩個齒輪都搞掂咗，定咗位嘅咯喎。咁我哋嘗試望一望先啊，喐一個，第二個唔會喐喎，即係佢冇一個關係喺度，所以你要加個齒輪關係啦。喺 gear 呢度，我哋要將呢兩個逐個擺翻落去，擺1有啦，擺2有啦，擺好咗之後咧，你見到咧其實有得俾你睇個藍色轉咗嗰度，就顯示嗰個嘅即係方向同埋個速度。而家試一試佢。咁你見到咧，用人手教佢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喐到。但係就呢度好似有少少問題，太逼係嘛？兩個齒與齒之間太逼。咁我哋咧就過翻嚟我哋嘅掹度，去翻呢個位置，我哋 edit 翻個圖去啦。即係頭先我哋做35可能太逼啦。咁啊，應該如果你心水清嘅話，12+60咧係嘛？咁呢個咧係72啊。啊，除翻去嘅時候其實唔係35嘅，36嘅，所以你做翻好呢個數嘅時候咧，再去翻去 assembly 係嘛，佢就冇咁逼啦，啱啱好掂到。對好咗個齒位之後咧，喐下佢，你見到用滑鼠撳住喐佢咧，佢會喐到嘅。但係我哋希望咧能夠做到咧，就係嗰個齒係更加啱位置。咁我而家將個 ratio 搞翻啱係5倍速度，你見到啱啦，係咪啊？而家你見到速度似樣啦，就唔會一格對一格咁樣，頭先好怪噶嘛。咁而家咧啱翻個齒輪比啦，咁所以你要自己計喎，計咗數先，就喺個 ratio 嗰度校翻啱佢。校啱齒輪比你再睇下，咦頂住一齒喎。我哋嚟翻呢一個位置，頭先記唔記得有個 clockwise、anti-clockwise，我哋轉翻其中一個齒輪做 anti-clockwise。我哋唔可以兩個都 clockwise 嘅，如果咪咬唔到嘅。咁而家轉好咗啦，我哋睇翻過翻嚟睇翻 assembly 係咪啊嗱？佢個圖兩個 V 位係對翻啱噶啦，咁啊先合理噶嘛，係咪？係嘛？咁先至合理嘅。而家仲有少少唔係好對到位，但係咧其實已經完全合理晒噶啦。好，我哋點樣做一個自動咧？右掣見唔到 animate 啊？依個位置有個箭嘴，一撳落去，佢自己行噶啦已經。佢幫我哋行係講緊咧，就係用第一組，即係左手邊嗰組做輸入，右手邊做輸出。咁我哋係定義咗邊個入邊個出，你可以揀第二個都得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好容易控制到咧，成個機械人咧用 Onshape 幫我哋做一個模擬嘅喐動。佢有3個選項，第一個 reciprocate 咧，你見到佢去一圈之後咧，就反方向逆時針做第二圈嘅。
咁如果我哋唔係揀 reciprocate 咧，仲可以有其他方式嘅喎。咁你可以拉落箭嘴嗰度咧，有 single 嘅效果咧就係佢只係會轉一圈。所謂一圈嘅意思咧就即係佢成個 revolute one 咧係轉360度，咁就停㗎啦。跟住呢個 loop 嘅意思就係無盡啦，佢就不停嘅咁行㗎啦。OK，嗱咁去到度咧，大家應該可以識得去做到啲齒輪組同埋去令到佢模擬動作㗎啦。